個轉嚟轉去好似未轉完嗰個感覺，因為我哋平時出一個可能 pop song，我仲要自己寫添咧，可能2個禮拜咁就已經完成咗一首歌，但係呢一個 project 可能係片係年幾啦，即係就睇嗰啲reel， 你俾我個 reel， 即係佢哋電影 reel 係幾多分鐘啊？20分鐘一個 reel 咁樣，就唔係 IG 嗰啲 reel。咁就睇佢啲 cut 咧會轉噶嘛，咁轉咧你咧又會啲 timing 啊、啲音樂啊點樣再夾啊，咁所以可能係同一首歌有啲 section 要延長，有啲 section 又要縮翻短，但係啲 element 係一樣，咁就有好多個 version。有啲係可能開頭啊，我記得嗰首砰砰地咧，我個 melody 唔知整咗幾多個 version 俾你，你9個 version， 你揀翻第4個 version， 之後就對唔住，之後我就OK 咁樣，冇 anger 冇 anger 後算賬，冇 anger， 但係就即係咁你唔係 I think it's good because we're striving for the best， 但係最尾原來第4個先係最 fit 咁樣，但係 nevertheless 我哋都已經係試咗。即試到係啦，最尾咁最尾揀翻最 fit 嗰個都係好啱嘅。咁之後就同莎莎啦，有好多夜晚開心嘅夜晚，佢好似成日都嚟我個 studio 度一齊做，佢又煮早餐俾我食啦。有一個 period 係我屋企係嗰個牙刷咗係有佢個牙刷㗎啦。咁啊，因為 overnight 佢可能即係有時做得太攰。咁之後有一次就係佢真係要翻屋企10號風球啊，有黑雨啊。係啊，我係錄下咧，錄到有啲緊張啊，因為咧個 recording 都聽到你係黑雨翻唔到屋企嘅，即係佢把聲開始唔使緊張，其實開始錄唔到落去啦。即係我錄下 feel 到嗰啲雨真係好勁嘅，我諗緊今晚真係要翻屋企啦，因為我第2日要有嘢做，咁所以就。我哋好笑，好多時候其實我睇翻，因為我其實一路都好想 post 翻我哋即係嗰啲素顏咧，然後喺度做歌嘅 BTS 啦，跟住我睇翻原來好多我哋都係笑到傻咗，即係可能錄下已經開始笑。即係嘅片段啊，但係我要整理，因為我係嗰啲 Instagram 嗰啲人，即係要搞好耐啊！即係其實而家套戲都上完，都仲未 post 翻呢邊。但係嗰啲 demo 真係聽到有8號風球嘅，係咪啊？係咪啊？即係突然之間拉呢個幾句咧，我心諗點解你遠人張嘅？你話因為10號加黑雨係啊，之後好多呢啲，我好似多咗個家姐咁。我諗我由細到大，我係個家姐啦。咁我通常都係照顧人嗰個。我冇諗過識咗莎莎之後，佢記住飲水要冇生果，要冇蛋糕啊。即係你做緊嘢嘅時候可以咁樣，可以日日提我食嘢咁好嘅咁樣。我已經開始唔係講緊音樂啦。哇！但係呢啲好聽同埋係好珍貴嘅。已經開始講緊 friendship。哦，直情係啦。